check in 大堂咧就喺10樓，酒店泳池咧就喺28樓。我哋就 room tour 啦。咁窗外景色係點呢？呢邊咧係套房，全部嘅景色咧都係向呢邊嘅。我朋友 check in 嗰陣時咧，以一個咁大 brand 嘅酒店嚟講咧，其實呢件事咧真係唔係好應該發生嘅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，我係阿榮。今日咧，我朋友就咧又嚟咗 Bangkok 玩啦。上次咧佢嘅酒店住喺亞叔啦，可以睇翻呢條片。今次咧佢住喺 Amsphere 對面嘅一間酒店，據聞咧仲要係25年9月先開嘅新酒店，好高級㗎。佢話，所以咧我又有機會咧開箱俾大家睇下呢間酒店，一齊去。睇片之前記得撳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， 仲有撳埋鐘仔，新片即刻通知你。今次朋友入住咧就係 Hilton 旗下嘅 Como 酒店。入到嚟咧，中間有呢一嚿嘢，其實係乜嘢嚟嘅咧？其實咧就係打開咧，入邊咧就係呢個咧入住嘅 souvenir， 入邊咧就係裝咗一啲嘅祝福句語嘅，就好似求籤咁樣咧。睇下咧，你會咧抽到乜嘢嘅祝福語句啦？就喺入邊有一個。同埋呢度側邊咧就係餐廳位置啦，早餐啦、dinner 咧都會喺呢一度嘅。check in 大堂咧就喺10樓呢度，勁靚。嚟到咧，首先有2杯 welcome drink， 同埋咧呢一粒嘢咧濕咗水之後咧就係一條濕紙巾啦。係一杯有啲甜味嘅茶，但唔知係咩茶。OK 嘅，好熱嘅時候 OK。今日咧呢幾日咧好熱啊，上個星期咧凍啦，今個星期咧又熱翻。呢間酒店嘅沖涼同埋洗頭咧，全部都係用我好中意嘅牌子。呢個味道咧，只係呢間酒店先有嘅啫。中意呢個味道嘅朋友仔咧，都可以喺度買1200匹，仲有其他嘅 souvenir 可以買㗎。酒店泳池就喺28樓，採用半露天嘅設計，但係我個人就比較唔中意。我中意全露天嘅泳池，同埋咧游水咧側邊啲人會睇到你㗎。呢度咧就有一個好舒服嘅休息間添。今次朋友嘅房間咧就喺26樓，我哋就 room tour 啦。左手邊咧就係一個沖涼嘅地方，而右手邊咧就係洗手間。首先咧入去沖涼嘅地方睇一睇先，洗手液同埋 lotion 都係 HALN 呢個牌子。浴室呢度咧仲有一個全身鏡啊，側邊呢個圖案咧就係呢間酒店嘅特色。沖涼地方咧就冇浴缸，就係企缸嘅設計。無論洗頭同埋沖涼咧，都係用翻呢個牌子嘅。毛巾同埋風筒咧就放喺呢一度。好多酒店嘅浴室咧都係用玻璃或者磨砂門嘅，私隱度咧可能唔係好夠。但係呢間房咧就有一道門可以閂埋嘅，因為咧呢間房咧係雙人床房，咁咧私隱度咧就可能會高少少啦。其他房間咧就唔清楚啦。跟住咧到洗手間位置啦。嗱，洗手間位置咧範圍都係好細咯。洗手盆咧就喺入邊嘅。廁所咧細嘅程度咧，我諗咧我要咧親自咧解釋一下咧先至知道啦。得咁大嘅啫，啱啱好咯。咁啊，但係就可以大少少咧就更加好啦。跟住咧就睇下床嘅位置啦。今次呢間房咧就係有2張嘅單人床啦，咁大家都係咧做到 queen size 嘅，床頭有 USB 充電位，呢度咧亦都係我一個好中意嘅位置咧，一拉開咧就係床頭燈，就唔怕騷擾到朋友啦。到咖啡水吧部啦，咖啡係用級數，隔離呢部就係咖啡機，咁每日咧都會 refill 嘅。
雙人房嘅關係咧就有4支水，杯咧就放喺呢一度，都好有設計感㗎。隔離咧就係熱水煲，呢度咧都有呢個酒店嘅 signature 嘅。再睇下呢一度，打開咧就有零食啦，薯片咧就要收錢嘅。呢度咧有個杯，個杯咧都好靚㗎喎，唔係平時嗰啲酒店嗰啲雞杯。呢個有設計㗎。雪櫃咧就喺下邊呢一格，同樣呢度咧都有一個 signature wallpaper。有一個行李架，但係咧只可以放到一個行李嘅啫。咁2個人嘅行李又點算呢？呢間酒店另一個特色咧就係呢一個浴袍啦，都係用翻呢個 signature 嘅 wallpaper 做 pattern 嘅一個浴袍，有2件，男女各1件。至於拖鞋啦，呢度嘅拖鞋咧唔係紙拖鞋喎，係一個咧好舒服嘅拖鞋嚟嘅喎。有軟墊嘅喎，咁樣嘅，襯埋個浴袍咧，真係一 set。嗱，除咗佢呢度咧咁靚呢個浴袍咧，好多人係攞嚟打卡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嗰個泳池都係一個賣點啦。咁其實佢都好多嘢賣，好多紀念品俾你買嘅。嗱，譬如呢個你去游水咧，佢俾個 tote bag 你拎住啦，咁樣。咁咧，但係本身呢一個當紀念品賣咧，唔知大概600匹㗎都，因為始終 Hilton 呢個牌子咧都咁上下嘅咁樣。咁但係佢就 user friendly 咯，即係你唔會好似又要漏住條毛巾啊，又唔知成日一次過裝晒上去游泳池嗰度裝晒咁樣方便咯，咁樣嘅。而喺床隔離咧就有一張迷你嘅 sofa， 呢個 sofa 咧有一道好處咧就係咧，除咗有一張好正式嘅台之外咧，佢呢度都仲有一張細細啲嘅台，即係咧朋友咧可以打對面坐咧，而唔使咧2個逼埋咧喺一張 sofa 嗰度啦。另外一個好關鍵嘅位咧就係究竟窗外景色係點咧？睇下呢度26樓嘅關係咧，望出去咧都係非常之開揚啦。向嗰邊咧就係阿叔啦，呢邊咧係11號房，全部嘅景色咧都係向呢邊嘅。成間酒店咧相比上次阿叔嘅雙鐵酒店咧，感覺咧係舒服好多嘅。呢度咧仲有一個新嘅玩法嘅。首先咧 download 咗 Hilton 嘅 Apps， 辦理咗入住手續之後咧，呢度咧就有你嘅資料啦。咁呢個 Apps 愛嚟做乜嘢嘅咧？就係可以直接開到房門，一開門連燈啊、冷氣啊已經開咗噶啦，唔使好似以前咁樣咧攞住個時卡咧周圍飛啊、唔見咗啊咁樣噶。呢間酒店咧就喺25年9月開幕嘅，我朋友咧就喺9月尾嗰陣時 book， 因為有 promotion 嘅關係咧，1000蚊港紙都唔使就1萬啦。咁但係聽我朋友講咧，而家咧應該要1400、1500蚊1萬啦。咁咧價錢咧就大家咧就 search 翻最新嘅情況啦。咁但係咧有一點值得留意嘅咧，就係我朋友 check in 嗰陣時咧，咁嚟到已經4點半啦。check in 時間咧應該係3點鐘嘅，但係竟然咧同我朋友講咧間房未 ready， 未知要等幾耐，有可能等1個鐘頭。以一個咁大 brand 嘅酒店嚟講咧，其實呢件事咧真係唔係好應該發生嘅。咁但係到最後咧都可以 fix 咗啦，咁盡快可以安排到間房啦。咁但係都差唔多成5點鐘咧先可以入到間房。咁就想同大家講下，有可能有咁嘅事發生啦。咁大家咧就要留意下啦。3點鐘嚟到咧，其實可能未必會有房嘅。咁大家就要注意下啦。好啦，今次嘅影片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酒店開箱片嘅話咧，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，等我其他朋友咧都多啲嚟咧，我就可以多啲拍到酒店開箱片俾大家睇啦。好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